上次咧，我講咧，隔離村嗰兩父子喺度爭個豬欄啊嘛。其實咧，仲有咧，佢咧屋企咧南邊咧有個雞棚咧，佢都話係佢㗎，個仔都話係佢㗎，但係咧個雞棚爭咗兩家人㗎。佢話係佢喎，點解咧？其實咧咁樣佢屋企咁樣啦，好似我隻手咁樣啦，喺度。跟住咧有個雞棚咧係好遠嘅，咁咧仲有兩家人喺呢度喎。咁咧隔離又有另外一條村喎，咁咧個豬欄喺呢度啦，咁咧其實咧有條路喺呢度啦，可以去到隔離條村㗎。咁咧呢度又係有條路咧，咁樣走去隔離條村㗎。咁咧個雞棚咧有條路佢咧想霸埋嗰條路咧，一條大路咁樣走一條大路我哋叫一條大路佢咧咁咧霸咗個豬欄之後咧，霸埋個雞棚咧，咁咧佢就可以控制晒成條村嘅。佢哋成條村咧就會畀佢控制晒㗎喇。咁佢啲家丁咧行嘅時候咧，佢就會巡邏嗰條路。咁其實咧，成條村咧就畀佢控制晒㗎喇。所以佢包埋隔離村，左右隔離村，佢都冇問題㗎喇。呢啲就係佢嘅野望啦。